超覺靜坐技術，佢純粹係一種靜坐嘅技術，佢係跟宗教冇關係嘅。我本身都冇宗教嘅，我嘅學生裡面大部分都冇宗教嘅，但有啲學生佢哋係有天主教啊、基督教啊、佛教啊、印度教啊、伊斯蘭教啊等等嘅背景，所以佢哋咩宗教背景都好啦，都係冇衝突嘅。超覺靜坐技術係一個帶嚟咗深度嘅休息，令我哋消除咗我哋身體嘅緊張、抑壓、煩惱。呢啲抑壓積聚咗，會影響我哋嘅健康，而我哋係透過超覺靜坐技術釋放咗呢啲嘅抑壓，令我哋嘅身體恢復咗我哋原來嘅健康，而且佢仲能夠製造一個好協調嘅腦波，令到我哋嘅思想非常清晰。佢仲能夠提升我哋嘅意識，令到我哋對呢個世界嘅感受、認知有更高嘅意識能力，能夠更清晰地去感受所有嘅嘢，令到我哋生活感受到更加嘅開心、更加輕鬆嘅心情。